九八八大人物，我是陈展鹏。早晨，Good morning，早晨，你好，阿晨。早晨，你好，我大宝啊。Hello， 你好，我是陈展鹏，大家好啊。好啦，咁Jim Pan 咧，同埋讲过咧，就系爹哋系消防员啊嘛。咁其实我的志愿细个时候，你有冇都谂过做消防员咧？咁我冇啊。多数以爸爸作为一个目标嘅、哦，就是因为可能我爸爸是消防员，所以他成日用消防员方法嚟 train 我，所以你就开始觉得唔想做啦。其实他很想我做消防员嘅，有一段时间，因为我就打乒乓球啦，跟住嗰阵时都好中意打，有啲成绩啦。其实消防员都有很多体育部啊嗰啲嘅，咁佢都觉得我应该做消防员嘅。因为他在那里比较人面广，同埋他熟悉消防员同埋救火啊啲知识咧，系好专业噶嘛。咁如果我入去做，佢可以教到我，即系子承父业咁 feel。系啦，但系我见到佢成日咁样，我就唔想做啦。通常系咁样噶，好得意。即系我见到啲朋友就系、是，哇！我屋企哇！你爹哋系一个大老板嚟喎，佢通常我唔想跟佢做。做老细又点样啫？好辛苦，我想自己翻嚟食饭，即系希望自己可以做到自己嘅嘢。咁我自己其实你话我嘅志愿咧，其实嗰阵时我冇志愿嘅吓，但系打咗波之后咧，就希望做到一个出色嘅运动员咯，即系希望做到代表队啦。咁啊亦都希望做到一个教练啦。咁其实都完成咗嘅。咁但系之后我到差唔多。到中五即系十七八岁嘅时候，我就觉得自己嘅性格其实应该系要见识多啲。我成日都讲我自己系中意精彩嘅人嘅，精彩即系精彩。当时嘅精彩，其实可能可以转好多份工，又或者精彩通常就系、是、一般人嘅感觉，或者我嗰阵时嘅感觉就系好嘅嘢啊嘛。但其实精彩系包含咗唔好嘅嘢噶嘛。即系会有啲比较高高低低，咁先叫精彩噶嘛。咁所以而家譬如我而家入咗呢一行，都差唔多做咗接近就系20年啦。咁我觉得系真系好精彩嘅，系好满足嘅。即系同我就唔系话好太过同金钱挂钩嘅人嚟嘅。即系我系中意做到自己做嘅嘢，系咯，系咁样。所以赚钱并唔系你嘅梦想之一，即系成为有钱人啊。其实系想嘅，但系。我冇谂过同一个数字挂钩嘅人嚟，即系可能有啲朋友系好紧要嘅，即系我读呢个书，我读呢一科，或者我做啲咩嘢，就是、因为我而家 hit 喎，搵到钱喎、你唔系做嗰啲人嘛？嗰啲唔掂噶啦，嗰啲过晒气。但我又唔系咁，我系中意做我自己想做嘅嘢，同埋我想去睇下呢个世界。咁所以而家入咗呢行，我都系老天爷对我好好，我自己都唔知其实做边行嘅。咁、但系，咦？你唔知你哋咁又做咗咁耐咯？咁但系真系俾我见识到好多嘢，系啊！所以我觉得好多嘢都系随心所欲好啲嘅，即系我觉得唔好因为个环境而去改变咗自己一路以嚟嘅谂法。其实每个人都有啲自己中意嘅嘢同埋特定嘅嘢，但系可能有时要需要坚持咯，系坚持即系死撑啦，白啲讲系咪？即系有啲要死撑咯。咁你过咗之后就会见到另一啲曙光嘅。因为可能好多人都觉得唔够本钱去选择。但系其实选择，我觉得因为太过，我觉得而家系聪明嘅，即系八十九十年代出世嘅小朋友聪明，冇办法资讯发达咗好多。但系我哋嗰啲。我是七几年啊嘛，系旧嗰脱嘅尾旧嗰脱嘅尾班车嚟嘅。咁我哋系唔会咁聪明，成日问点解嘅，亦都会做啫，系会做。其实都唔知啱唔啱啊。因为前边嗰人咁做，我就咁做咯。总之嗰个系老细，嗰个系你前辈，叫你咁做，你咪做咯。同埋忠心啲噶咯，即系踏实地啲啦，比较蠢啲咯。其实你两个嘅系有错噶，蠢。其实蠢啲。但是蠢有蠢的好的，是不是？有些人说傻傻奸奸这样就会好运，是不是？傻人有傻福，为什么呢？不就是因为他不会那么多计较的嘛。而且没有想那么多东西了。是啊。就是我 focus 做这件事。是啊。那所以其实你会学到很多东西。但如果你下下都说我走这一步，这一步我有些什么得，有什么失，这样走法就有时很难走。即係你未有啲實質嘢，人哋都未必俾到一啲好嘅條件你。咁但係你下下咁樣去計嘅時候，就可能時間即係都好運嘅嘛 ，OK 咯。唔好運嘅，我諗都會好多時都會原地踏步，或者不停喺度轉工咯。
是用工作来去找自己兴趣的东西，但是其实有很多东西不是个工作环境令到你不喜欢，是你自己思想太多的时候，想得太多的时候，觉得哇我的朋友有这样，不如转去那里啦，很多东西影响到，所以你就不会有一个比较实在一点的工作，或者比较专业一点的东西，是的，专业一点的内容质的经验。欸，但是那时候打那场球的时候已经代表香港队，再加上参加了 Commonwealth， 那时候的信心或者条路都行得很正确的了。其实我那时候很闷口狗的。怎么说呢？我在香港 OK 的。我在香港 OK 的，但一出到去的时候呢是差一点的，因为我们的训练的那个课程不够人家好，因为没办法，你出队比赛就不理你训练多少，每个人都是这样训练，至于比赛赢的人输一输，临场都很重要，是临场我反而 OK 的，但因为人家可能几岁已经在国家队，是不是，就是譬如马来西亚羽毛球这样，真的几岁开始练，而且他最 top 的人已经去到世界顶尖，那变成他学的技术啊，他的經驗啊，已經是很多，但是香港乒乓球那時候不是什麼東西，就是一些不是重點栽培，沒有重點的，香港運動一向都沒有重點的，是的，如果有重點其實可以很厲害的，但香港是一個大都會嘛，是不是，所以就會差一點咯，但是我們也都有很多人才，所以間不中又會有一個 很耀眼的運動員出來，即是李珊珊啊，有孖寶啊，有些羽毛球啊，很耀眼的，所以是很犀利的其实。但是那时候因为有段时间打到某个程度的时候，我记得那时候开始回归了，即是有很多国内的运动员开始下来了，没得打的，没得打，即是差得太远。所以那时候也要去想一下，是不是应该要有另一样东西给自己呢，即是无论是工作啊或者个方向啊都要想一下。那时候大概几岁？16岁到而已嘛。16岁都未读完。未读完，所以咪决定之后，中午会考的时候就放弃乒乓波咯。系啊，但系嗰阵时都好玩噶，可以话打乒乓波，可以去日本啊，去印度啊，马来西亚，马来西亚，去国内，因为嗰阵时仲系英联邦啊嘛。咁好多比赛可以去越南啊咁，咁其实都系一个好好嘅回忆嚟嘅，好正。系，同埋都帮助到我好多，即系每一个运动帮助我，譬如反应啊。冇辦法，你做運動一定係幫助你成個人嘅協調，咁都幫助到好多。988大人物，我係陳展鵬。上眼睛，忘记了彩虹，没有天晴，黑暗下无力提防泪水浸没爱情，最痛的回忆化做雨滴，还差半步，我要孤身走进荒芜，才偶遇你，停在彩色的峡谷，像风吹起，叫我哭泣，使我感动，令我又再放松，再度期待抱拥一点空洞，划破黑色的晚空，让我安心去目送，遗憾中每段起伏，在新一天爱上今天的美好，共你应该会做到，求能让爱好好继续。残存自卑变做勇敢，不怕让爱走得这么近，差半步我要孤身走进荒芜，
在彩色的峡谷，长风吹起叫我哭泣，使我感动，令我又再放松，再度期待抱拥一点空洞，划破黑色的晚空，让我安心去目送，遗憾终会断气，像今天的美好，共你应该会做到，求能让爱好好继续。天光了，望着曙光，找到你掉下痛楚，好好过。九八八大人物，九八八大人物，我是陈展鹏。之后乒乓之后，你的第二个志愿是做啲咩啊？乒乓第二个志愿，跟住就傻更更咪入咗无线训练班咯。哦，十六岁嗰阵时系，十九岁咯。十九岁，咁所以你系未做过工，冇做过其他嘅工作。冇噶，唔系暑期工有嘅，暑期工有嘅，暑期工有，跟住就去考咗演艺学院啦，考咗训练班啦。但系嗰阵时点解会即系想做演员呢样嘢？其实我唔知咩叫演员噶，亦都唔知点解想做嘅。其实就系好奇心咯。虛榮咯，好玩咯，同埋唔知總要試啦，即係好戇居咁啊！你知就嗰陣時嘅招考係咪都係成個即係好似好後生仔嘅嗰個領域裏邊咧，係一件好大件事咁。好大件事，即係對於女仔嚟講，哇！香港小姐一招考我就會覺得係好大件事。好多人嗰陣時訓練班，因為一年我唔記得咗嗰陣時係一期定兩期，好似係兩期嘅，成千人㗎都去。咁佢哋會去學校做宣傳，直頭係冇㗎，佢會賣廣告嘅 TVB。咩第幾期訓練班又開始招考啦？有興趣又覺得自己有才華嘅，又覺得不凡嘅，咁即管嚟參加啦。咁嗰陣時係好多個部門㗎，嗰陣時係演員啦、dancer 啦、編導啦、同一個時期，同一個時期，唔同嘅，但係每一年都有嘅，好多㗎。嗰陣時 TVB 係訓練好多人。咁嗰陣時係同同學仔一齊去啊，定係自己膽粗粗嚟？同學咪就係同通，一定要同同學，一定係同學冇入選，我入選嗰種。咦，真係喎，但係九成都係嘅喎。係啊係啊，但係好奇怪嘅，但係我入選，我完全唔覺得自己係有啲咩嘢嘅。但我的朋友，我啲同學真係冇入選嘅。但係我之後做咗兩三年，我就明白啦。原來 TVB 其實佢每一年，因為佢始終一間公司，原來佢需要一啲人，即係佢哋講嘅人才啦。咁可能，咦？可能我嗰、那個誒，即係嗰個年紀嘅層面唔夠喎，我就要招攬呢啲人。嗯。所以變咗我啲朋友或者我啲同學，佢係比我年紀大三四年咧，可能佢已經其實換咗啦嗰度。係啦，佢就今一嗰屆可能唔需要呢啲人。咁可能今年我哋需要啲成熟啲嘅，咁我哋揾啲成熟啲，我哋咪冇份咯，系咁样嘅。原来唔系因为你又唔够佢好啊，唔够唔系嘅，唔系嘅，都要好嘅咁样。都要好，但系喺嗰个age 里边去拣咯。咁所以我嗰届系好多都系好后生嘅，都系十八九岁嘅，系啊。不过嗰阵时爹哋妈咪嘅唔知噶，开头去报嘅时候唔知噶。係啊，咁嗰時因為演藝學院都收咗我嘅，又係練咗三次試 ，TVB 又練咗三次試，做緊暑期工。咁跟住呢兩個都收喎。咁其實我好想 TVB 收我嘅，因為點解 ？TVB 有糧出俾我啊嘛，演藝學院就要俾錢佢啊，俾學費啊嘛，萬幾蚊喎，仲萬幾唔去攞萬幾蚊，無端端就讀咗呢啲。即係點解我嗰時唔知點解演員係乜嘢呢？因為我讀書去到差唔多中五嘅時候，都差唔多十六七歲嘅時候咧，我係冇睇電視㗎。啊！我哋全日制噶嘛，小学有睇，小学有睇，但系去咗中学嗰五六年系唔会睇嘅，因为我全日制由六点钟读书读到三点，跟住入去体院度训练乒乓波啊嘛。跟住又有时啊，游水啊，有时就打。好健康嘅，好健康噶，成绩好好噶。你讲运动系嘛？你讲运动，即系我哋明啊！你讲要问下呢个咁数学好唔好噶 ？OK 嘅，OK。最好嘅科目系边科先？最好系physics 最好嘅。哦，估唔到。哇！因为 physics 个 Sir 好锡我。
係之後就放啲水俾你。咁唔係放水，係好得意。我係好奇怪，我個人就係、是、你，我唔知我細細個咧，我已經感受到每一個人嗰種心嘅。嗰、那個心啊，有啲 miss 咧係我教書咯，我教書咯，有啲係真係好錫學生嘅。咁其實唔單止我好嘅，有某啲科，即係人格人員咯，係啊。所以即係對你好啲嗰科嘅話咧，你就會考好啲啦，係咁啊，即係以一個回饋嘅方式。咁又唔係你受軟唔受硬嘅，所以係屬於唔係喎？我又覺得唔係受軟唔受硬，我係睇到那個感覺啊，嗰、那個 miss 個心啊。即係佢冇心教，之後你嘅成績佢又唔係冇心教，有啲佢都唔睇我唔係好順眼嘅咯 ，feel 到佢咁，所以就唔睇小你啊！佢又唔係睇小，真係算啦，係你都睇我唔順眼啊！大家河水不犯井水咯，鬥氣啦，係咪先？即係咁嘅理論。唔知我細細個已經有咁嘅感覺嘅，所以唔好嘅出嚟做嘢出事嘅會。OK， 係啊，太有自己嗰種感受，主觀啊。其實會係，其實會係，但係嗰樣嘢其實唔係咁噶，但係你自己諗咗係咁，你咪係咁咯，會影響到。記性印象咗已經有。係啊，係。又最後，即係今日嘅最後一題，即係有啲好奇嘅就係細個時候冇乜睇電視啊嘛。係。中學嘅時候咧，嗰陣時嘅偶像係邊個咧？其實。有偶像。嗰陣時我記得我第一隻嘅 cassette 帶，第一個 cassette 帶係好似係梅艷芳同張國榮。哇！係啊。傳奇嘅，係啊！我唱嗰啲歌好熟噶，尤其是嗰陣時雞仔聲噶嘛，唱妹仔啲歌係冇問題噶，即係未變聲嘅時候咧，葉念、洪信，係啊，請將冰山劈開，無謂再應。嗰陣時咯，嗰個年代咯，所以係 O K 噶，係啊，咁係啊，跟住慢慢就開始係咯，開始熟悉就知道哦，啊四大天王啊，係啦，劉德華啊，跟住哇。有成龍大哥，哇！啲電影咁勁啊，咁嗰陣時先睇，咁細個邊會睇電影嘅啫，唔好好少啊，係。嗱，星期二今日講到即係有入到訓練班等等啦，聽日重點講下訓練班之後咧，第一部劇就係得一個演出，究竟係做咗啲乜嘢，係咪有啲搞笑嘅 ？OK。988大人物，我係陳展鵬。风风神神，唔好再玩啦！要上堂啦 ，Miss Bobo 等紧你哋啊！我系陈展鹏。